啱啱如果你有留意 sport 咧，就做緊咧，即係嗰啲 French Open 啊，法國網球公開賽。網球啦，一諗起咧就哎呀，網球手。網球手咁啊，所以我哋即係我都好有一段時間冇見我哋呢位好醫生啦。係。阿 Ronnie 陳浩然醫生早晨。早晨，陳醫生早晨。咁啊，同我哋講溫翻啦，即係一來我唔喺度啦，咁啊，但係之前你都講過好幾次嘅網球手。係啦。其實同我重溫一下先好嘛？乜嘢係網球手？係啦，網球手咧就係話我哋嗰個手 elbow 啦，我哋嘅位置外側嘅地方係會有痛嘅。外側係啦，唔會係內側，係一定係外側嘅。outside OK。係啦，outside 嘅 elbow 咧就會痛。咁啊痛嘅時候，通常咧我哋係用個手腕嘅緣故咧，而影響到有痛㗎嘛。係呢度影響到呢度。冇錯啦，就唔關嗰個 elbow 事 actually。咦，咁啊，其實某程度上講，應該嗰啲做大柱嗰啲咧，鑊嗰啲啦，嗬，都會有容易有網球手。所以任何譬如話用得手腕好多嘅動作啊，或者係工作咧，都會影響到咧嗰個手踭會有痛。好啦，咁啊，通常咧，如果一有咗呢個網球手嘅時候咧，要點樣即係幾耐好翻啊？有冇得醫治嘅咧？醫一定有嘅，不過就時間可能會比較長啲。OK，咁一般嚟講可能4至6個禮拜啊咁樣樣，咁同埋咧會好得慢啲。咁通常個原因都係因為咧要用手。OK，咁因為如果喺工作上邊影響嘅話，你冇可能話完全停晒你嗰嘅工作咧去醫嘅。我覺得完全休息。你 become unemployed 好翻，咁你唔會想噶嘛？做廚師得啊，我想休息啊，老細，咁你唔使做啦，聽日。真係好慘喎。係咯。所以咧就難好就係其實因為呢個緣故，就係因為冇得可以好完全嘅休息，咁變咗咧就會拖長咗醫好個時間咯咁樣。同我哋講下啲比較即係我諗呢啲就有啲隱患嘅，咁但係有啲好似即係勁啲嗰啲咧，即係急即係唔係急性，即係嚴重啲嘅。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到咧？咁講翻係醫嗰方面先啦，咁樣其實醫嗰方面咧，我哋有幾樣嘢可以做得到，我哋自己都做得到嘅。揾你先啦。係啦。最重要。第一件事揾醫生啦，㗎，諗咁多。唔好坐喺屋企啊！首先咧就要休息，當然休息啦 OK，因為如果嗰個本身嗰個原因係太過重複咁去用嘅時候咧，我哋首先要休息。咁休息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可能我哋冇可能話完全係唔喐個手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要 take 個 frequent rest，即係話咧，我哋休息多啲。咁譬如話你如果係要用到好多手腕嘅話咧，咁可能如果你係 non-stop 咁樣用幾個鐘頭嘅，可能咧中間我哋寧願就 take 個 break，係啦，停一停，等個手可以有啲休息咁樣啦。咁呢樣第一樣嘢我哋可以做嘅。咁第二樣咧就係 ice，即係我哋敷冰。係啦，敷冰有咩作用咧？其實敷冰有兩樣最緊要可以做到嘅嘢。第一樣咧就係幫你止痛。咁所以如果你係手腕係痛嘅時候咧，咁我哋敷個冰之後就係減低個痛嘅感覺。而第二樣最重要咧就係話 decrease inflammation， 即係減低個炎症。消炎少少。冇錯啦。減炎啊。係啦，減炎。好似我哋即係食咁多鹽 intake of salt 減低。咁但我有個問題喎，因為你話係個痛係由因為我哋用手腕而影響到我哋外側呢個 elbow 痛㗎嘛。咁當我敷冰嘅時候，我應該正確係敷喺邊一個位置？敷喺你痛嘅地方嗰度，即係敷喺你個手腕外側嗰度。係啦，係啦，敷喺手腕嗰度。咁同譬如話食止痛藥啊、搽嗰啲藥膏係好大嘅分別嘅。因為如果你敷冰嘅時候咧，真係可以減痛啦，呢個第一樣。因為如果你淨係搽嗰個藥膏嘅話咧，佢係減咗個痛，但係就冇減到個炎嘅。咁所以其實咧個敷冰嘅作用咧，其實就好重要。冇錯啦。我覺得見到咁多啲專業嗰啲球隊即刻幫你敷冰。敷冰係有咩事就敷咗冰先。係啦。咁第三樣咧最緊要咧就係話用個 elbow base 啦。OK，elbow base。咁其實咧 elbow base 坊間出邊有好多嘅 OK， 好多唔同。我手上你有禮物喎。係啦，elbow base。唔通醫生睇穿咗我嘅病？好嘅，咁呢個點用㗎咧？呢個嗱，其實 elbow base 好多時咧，我哋發覺係會用錯咗嘅。OK，咁我哋戴嘅時候咧，其實個 elbow base 嗰個作用係咩咧？就係將嗰個拉扯嘅地方咧，由喺個 elbow 嗰度褪前啲去個手嘅前臂嗰度。咁如果你將個拉扯嘅地方褪前咗嘅時候，就因為唔會俾佢咁多拉扯，就俾佢更加多嘅休息。咁所以戴嗰個時間或者個位置咧，其實好重要啊！好多時我見到好多病人就會戴錯咗，咁戴錯咗咧變咗冇咗個作用，咁所以戴都唔差啦。咁你要教翻我哋點樣正確嘅位啊？點嗱，咁就一般嚟講，其實個 design 唔係好重要，最主要就係一個圈，咁就其實已經足夠㗎啦。咁可以 squeeze 到咁樣樣。咁戴嘅時候咧，其實好簡單，我哋打開佢之後咧，就將佢箍落嗰個手嘅 elbow 嗰度。嗱，咁咧就唔係箍住喺個 elbow 嗰度嘅噃，係個 elbow 之前嘅要，我嘅 elbow 之前。咁大約咧係1至2寸度之前咧咁樣樣。喺手踭之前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咁樣咧。前啲，帶住佢前邊，係啦 ，OK， 大約係1至2寸啦 elbow，咁所以你屈埋佢嘅時候咧，大約1至2寸之前咧，咁就 OK 啦。哦，即係你屈手嘅時候就唔會阻到冇錯啦，你啦。因為咧我哋係用嗰個 wrist 嘅，即係用嗰個手腕去做運動嘅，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成日都係用住呢個位置嘅話，就冇俾呢個地方休息。但係如果你將嗰個 insertion point 咧擺咗喺前邊嘅時候咧，就等到呢個地方有休息啦。即係佢褪咗嚟前面喎。冇錯啦，所以最主要咧就係話我哋要戴前啲，就唔係戴住喺個 elbow 度。咁就唔需要喺呢一度有磨損啦。
冇錯啦，所以咧我見到好多時候病人就會戴錯咗，就係咪呢個？佢擺咗喺呢度，其實就冇咗個作用嘅，所以一定要褪翻前啲咁樣。記住褪前少少。跟住咧，跟住咧就大部分啦，呢度可能都有個 pad 嘅，只係幫你加大個壓力。咁但係嗰個 pad 有冇咁需要咧？未必嘅。咁最主要就係話咧個戴個位置要啱。咁溫死戴啱個位置嘅話咧，個 elbow base 就會有幫助啦。另外留意就係話，當我哋係用嘅時候先至好戴，OK？唔用嘅時候就唔好戴。換句話講咧，就唔好戴住佢嚟瞓覺。鬆晒同埋對於血管都唔係好啦。冇錯啦，係啦 overnight 咁咧，其實每個個 elbow 會再差啲嘅。咁所以咧，記住我哋用嘅時候用個 elbow 嘅時候先好大，唔用嘅時候瞓覺嘅時候休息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好再。即係我必須要工作啦，我雖然痛，但係我一定要工作嘅時候就係最好嘅戴住佢。冇錯啦。當我唔需要就除咗佢。咁有啲咩治療嘅作用啊？即係仲有啲咩治療嘅 exercise 先做啊？譬如話我哋可以做翻個矯正啦。如果我哋嗰個 elbow 嘅關節係移咗位嘅時候，一定要復翻位啦。otherwise我哋做啲咩都唔得啦。另外我哋要試可以做物理治療啦。OK，譬如話做一個嗰個 muscle stim 啦。OK，勾出生啦，咁樣都可以做到消炎個效果。咁當然飲多啲水啦。點解咧？有咩幫助？因為其實咧，如果你唔飲水嘅話，乜嘢飲水都有幫助㗎啦。啲肌肉會緊啦，咁樣。咁你唔飲水嘅時候咧，其實對於嗰個 elbow 嗰個復原都係會慢啲嘅。咁另外譬如可以做 massage 啊，做針灸都可以咁樣。咁幾樣嘢夾埋咧即係都可以放鬆翻去 basically。冇錯啦，消炎啊等等咁樣。咁如果有冇啲運動幫到？有冇啲？冇錯，有啦。咁我哋可以做翻 strengthening 嘅 exercise 或者 stretching 都得嘅。咁講緊咧就係話講基本上係所有嘅手腕啊、手臂嘅運動都可以做得。咁譬如話做個 flexion 啦、extension 咧、extension 啦、flexion 啦，OK。咁另外可以做咧就係呢個 supination 同 pronation。哇，詠春喎，葉問係咯，有啲係啦。咁呢啲都係個手腕啊同埋個手臂嘅運動嚟嘅。咁另外手指都要，因為如果你譬如話打字打得多嘅話咧，亦都可能會影響到呢個網球手。哇，猜妹啲人咪15、20、猜多啲會咯。係啊，所以呢幾樣運動都可以。咁其實其中一樣我哋可以自己做翻嘅咧，就係一個拉筋嚇，因為呢個拉筋其實俾到我哋一個好 immediate 嘅 relief，就唔會話扯到呢度。咁啊 depends on 個拉筋你點樣做啦。咁有啲可以好簡單，有啲可能比較複雜少少。咁但係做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唔會咁緊嘅啦個 elbow。好啦，多謝晒 Ronnie 醫生。咁啊，各位觀眾，如果你 miss 咗或者想睇翻咧，咁啊去翻我哋 Wow1.TV 裏邊嘅重溫裏邊咧，就你睇到 Ronnie 咧教我哋啲嘢，就可以逐點咁重溫啦。咁啊，多謝晒，今日，thank you。多謝你送俾我嘅禮物，我會留翻我有陣時用嘅。Thank you。好，thank you。